大家好，新年好！我係旅遊360嘅創辦人 Sunny Lam，我喺呢度同大家介紹下好有特色、好有意義嘅行程俾大家，就係張家界5天賞花團。呢個團有咩特色呢？除咗賞花之外呢，我哋仲有就係帶大家去植樹嘅。喺張家界植樹呢，都係我哋公司係首辦嘅。咁呢，我哋每人呢就會俾大家一棵金絲檀樹苗俾大家去呢個張家界嗰度種嘅。長大咗之後咧，呢棵樹咧屬於你哋噶啦。好啦，除咗呢個植樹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特點咧，就係話我哋第一晚咧就會有個歡迎晚會嘅。咁我哋就由呢個鬼馬司儀阿明仔同埋佢哋嘅搞笑團隊咧，就一齊咧帶俾你哋歡樂嘅夜晚。除咗歡樂嘅夜晚之外，我哋仲有好精彩嘅美食同表演嘅嚇。咁我哋咧呢個行程嘅特色咧就係咁樣嘅，全程高鐵來回。除咗喺深圳出發之外咧，我哋仲有喺西九龍出發嘅，全程住5星級酒店，豐富嘅美食。我哋仲有航拍同埋呢個苗幅嘅體驗嘅。如果係大家有興趣嘅咧，可以去我哋10間門市嗰度係報名。我哋仲有呢個電話中心，就係212775577，只辦2團嘅啫，咁就先到先得。可以喺網上評論區嗰度留言嘅。多謝各位團友，多謝各位朋友。